呢個唔使聞啦，正。就係一邊咧，等佢收下啲汁。一靚嘅魚腐咧就係好軟嘅，而且唔使煮幾耐嘅。魚腐同雞都咁多，今日嗱呢度就係經常買噶啦，以前嗰啲地方。喂，有冇魚腐啊？啊？有啊，一齊啫係嘛？啊，幾tiền斤啊？32攞3斤啦。啊，嗰啲魚腐啊，嗰啲離開啲市區好遠嘅啲小鎮，就係呢啲佢就要揾到佢當地嘅特色先至。因為我嗰啲食材咧，我哋當地我自己又拍得多，而家要攞啲魚腐，究竟係點拍咧？到時我拍俾你哋睇先知道。嗱，魚腐靚啊，呢啲好靚啊，炆冇幾耐得噶啦。嗰啲差嘅咧炆好耐，佢都仲硬嘅。呢啲炆冇幾耐，好似啲糯米咁噶啦，好靚嘅呢種。就魚腐炆雞，而家咧就嗱配料就沙姜啊，通常全世界都係咁噶啦。拍下佢嘅啫，咁就得啦，開4嚿得啦。呢啲係咁切，就雞咧就我哋自己養嘅雞，都係蠔油、生抽之類嘅嗱，蠔油啦，呢啲係老抽，呢啲係老抽啊！我炆嘢咧，炆雞咧就中意落腐乳嘅，落啲腐乳、砂糖、胡椒粉，落少少鹽、開水啦。我啲大火啊！聽日又叫2個婆仔嚟斬柴啦。今日啊，斬咗1日柴，請啲幾十歲嘅嚟做開，120蚊1日斬柴2個婆仔。你話啊，你老張咁冇陰功120蚊咁，啊俾多啲佢唔敢攞啊！佢就話我哋已經好滿足啦咁啊，2個仲老過我。你冇話人哋咧就係真係好做得嘢噶，即係佢都好感激啊！冇話啊你俾咁少你冇陰功啊咁啊冇啊！我俾多150蚊，佢話唔需要咁多，120蚊夠。嗱雞啊，煎下佢啲新鮮雞咧，啊一眼睇到噶啦，嗰啲靚雞一眼睇到嘅係堅嘢。嗱等陣嗰度有花生醬啊，唞下我落啲落去。落啲花生醬起咩作用咧？一個香，二個咧佢就起生粉嘅作用嘅，佢會鎖住啲水分啊。大佬，我哋專業啊，餐廳嗰啲配即係嗰啲醬料啊，我唔會用嘅啊。好多嗰啲急汁啊，或者係黑椒醬啊，好多嗰啲即係偏啲嘅醬料我唔會落噶，因為落咗你哋睇我視頻冇用嘅。冇話啊老張，總之阿龍捉蛇捉嚟捉去都係嗰幾招。大佬，我特登㗎，唔係蠔油、生抽啊之類嗰啲好普通，你哋一出街就買到嗰種啊，用心良苦啊，落花生醬啊，落嚿大嚿啊，落花生醬咧炒過佢之後，一個香好多，如果咧就佢就會好似生粉咁鎖住啲雞嘅水分啊。嗱，睇到嘛？落咗花生醬嗰啲汁啊，好似打咗生粉嘅，睇到嘛？所以咧，佢就一斤啲雞啊，佢就靚好多嘅，雞肉靚好多。所以啱先我都講，我話啲醬料啊，你冇諗住老張啊出身。菜式可以新，醬料啊整嚟整去嗰啲好常規嗰啲。如果你話再整啲好似上次嗰啲甜酸汁啊，都人哋都聞到我都唔好意思答，因為佢有時嗰啲醬料買唔到，講都冇用。落燒酒啊，正啊！
有時我炆嘢啊，心中有數嘅。嗱，而家咧就落呢啲，再整多分零鐘，準備上。OK， 哦，正啊，加晒糖啊！呢個唔使聞啦，正。呢盤嘢夠大盤，再收汁先。即係而家汁咧就偏多啲啲，所以平時好麻煩啦，我都堅持用柴火煮啲嘢好食啲，同埋我哋嗰度鄉下地方嗱咁好個條件，咁好嘅環境，你唔用柴火啊，真係嘥晒啊！嚟上啦，一邊慢慢上，就一邊咧等佢收下啲汁。啊！睇見食肉爆棚呢啲魚腐啊，真係好靚噶，即係買到好靚嘅魚腐。你上網買咧，你就嘗試多幾次，多啲聞邊啲魚腐靚，你就買邊啲啦。魚腐同雞都咁多今日。呢個咧就唔使點試啊，都夾晒。嗱，你睇啲魚腐好軟嘅係嘛？一靚嘅魚腐咧就係好軟嘅，而且唔使煮幾耐嘅。嗱，成身大汗啦，我都話煮嘢嘅人啊，我哋男人愛煮嘢嘅男人嘅風采，因為多數男人都唔中意煮嘢嘅，好似老張咁煮嘢嘅人少，所以我哋而家出晒大汗咧都係一種愛好，一種男人風采。嗱，佢入邊你睇咯，佢好夾晒噶。雞新鮮嘅雞啱香，魚腐靚，雞靚，咁嘅顏色咁嘅汁水就啱啦。兩邊都焦香金黃，兩條白鱔，今日先煮白鱔煲，有啲人白鱔又可以散，有啲人嗰樣我冇啊，煎過佢就走都走唔甩啦。打開兩邊得啦，落少少嗰啲咩脆炸粉嚟嘅，脆炸粉啊，而家落啲鹽，落啲胡椒粉，嗱落咗鹽，落咗胡椒粉，脆炸粉得啦，係咁多啦，好樣，呢啲咁多生抽，一匙羹老抽，砂糖，呢啲。開始煎嗰啲白鱔先，白鱔啊，煎過佢嗰啲散，點解我唔落生粉，落碎炸粉？落碎炸粉佢又冇咁散啦，佢就乾身脆口嘅，所以咧鎖水分仲慢過生粉好多嘅。落碎炸粉咧，你話啊喺家庭。冇點接觸啊，咁啊，你上網買得好平嘅，就冇辦法咁均勻，煎到咁嘅樣係靚啦，加晒糖啦。因為而家反轉呢一面都差唔多嘅，嗱，等佢上色啦。好，得噶啦，擺埋一邊，開始燒嗰個煲。
哎呦，個煲唔夠大，換個煲。嗱，爆到差唔多啦。擺好後佢就落得了啦，因為差唔多熟啦。嗱，落燒酒落去先，落多啲燒酒。差唔多啦，啊，冚蓋3分鐘。而家個白鱔咧就今日買唔係好貴，40零蚊，有啲50幾蚊。我買啲42蚊，有啲仲平，有啲30幾蚊都買到。因為嗰啲嫩好多，唔靚。因為我買嗰種42蚊嘅咧，佢就啱啱好。有啲貴啲嘅咧，佢就養得好老啲，嗰啲博本地、博野生鮮嘅，即係佢做海鮮嗰啲人，做河鮮嗰啲人係咁。呢啲係最啱嘅，因為我本身同佢熟嘛，佢話攞呢啲係最好。先嚇，落幾粒嗰啲，好，焗幾十秒就醒，得啦。試食下先，啊，靚啊，加晒糖啊！試呢個。買白鱔，你平時去買你又唔知道佢係屬於老一年啊嗰啲。今日我買嗰啲熟悉嘅，你就問佢買嘅時候，你問佢係你嗰啲大老啲嘅、大嫩啲嘅，咁問下佢。如果佢話好嫩、最嫩嗰種咧，就平啲。嗱，你睇下鏡頭埋，你睇下，嗱呢啲咪加晒糖咯，係嘛？兩邊都焦香金黃。即係其實食白鱔咧，我哋細個食得多，後尾咧食下出嚟工作忘記咗，即係平時買羅非啊，買其他嗰啲嘢，因為嗰啲白鱔佢就唔係喺啲賣羅非啊、賣四大家魚嗰度賣嘅，係另外做河鮮嗰啲人做嘅。所以咧平時你哋去買菜都好市場咧，佢有時你就有啲時候咧，你就好少見到啲白鱔嘅。其實佢就係分地方分人去賣白鱔咧，就係如果你中意食嘅咧，你就收糖做照呢個做法，保證加晒糖好食。如果你話俾我做得靚嘅咧，仲世界好食嚇。多啊，今日嘅大味瘦肥燒酒嗱，嗰度6、7斤豬手，糖醋豬手，今日落咁多鹽，起碼2、3兩燒酒同鹽，直接係飛水咧，最好係咁剪呢個嘢咧，佢哋橫掂你喺度飛水嘅椰子，等陣我攞嚟燜佢椰子，滾咗再調中火，等佢5、6分鐘先至撈翻出嚟，再啤凍水，咁啊個效果就靚啲。滾咗之後，飛水啊飛到佢超過飛5分鐘，等佢熟啲5、6分鐘都唔緊要，等佢今日嗱糖醋豬手，薑咧要多，爆到佢出嚟先落豬手。我飛水嘅時候咧就飛咗成5、6分鐘啊，即係飛水耐啲咧。其實佢而家煮又唔使咁耐，而家煮咧可能25分鐘，因為佢呢啲骨頭咧，佢就會係比成隻豬腳或者豬手咧就要燜耐啲。落豬手即係之後咧就落啲鹽，
嗱，落咁多鹽就唔好喐佢啦，落燒酒，啊，一路等佢焗到佢啲水乾，炒到佢乾，再加滾水，已經去咗差唔多10分鐘，即係嗰啲水係一路咁索落，嗱，鹽喺度。煎到佢帶燶啊，嗰啲豬腳咧帶啲焦香，唔受歡迎嗰啲味先至出到去嘅。等陣落咧就至少都要落一嚿糖，就乾晒噶啦。落水啊！而家落果皮，落得太多佢就會苦啊！炒下佢先。而家嘅時間啊，要睇情形嘅，即係佢熟咧，腍啱食，其實肉眼係睇得出嚟嘅，唔使試嘅。一般嗰啲食物咧，佢會有信號，即係我好啱你哋食啦，咁啊，佢會有嗰啲信號。咁啊，汁水就落一嚿糖，落半支，節醋呢啲。老抽，嗱呢幾樣噶啦，鹽就落咗啦啊，胡椒粉，再遲多10分鐘，佢就個賣相10分鐘之後個賣相好靚噶啦。嗱，而家到咗尾聲啊，尾聲就再焗。嗱，而家再落一輪燒酒啊！嗱，而家嗰啲汁水咧，慢慢咁結啦。反正扯到佢汁水差唔多，就加晒糖上得鑊。尾聲啦啊！調細火啲啫。因為佢啲糖啊，同啲醬料啊，佢咁樣搞法咧，佢嗱你炒佢嗰時佢深色啲嘅，停咗喺度咧，佢嘅色素就淺啲啦。嚇，係咪靚啊？加晒糖。哦，靚係靚啦，大佬，不過好辣下喎。啊，啱啊。睇下，誒靚，呢個靚啊！啊，靚，係嘛？呢啲靚，大味，食兩嚿都飽啦。係嘛？食咗藤皮咧就係嘛？剩低啲少少肥啊，帶啲瘦肉，又唔腍，但係佢哋又咬得，即係嗰種食得嚟好舒服嘅感覺。如果你話酸甜豬手，你想食，你就按照我嗰個做法，就肯定好食。今日咧就唔講加晒糖驕傲嗰啲啦啊，不過唔講就講咗。嗱，條魚熟啦，係嘛？你睇都睇到條魚熟。咁啊，呢個特寫嗰條魚燜啊，嗰邊啊放啲加晒糖啊。咁啊，呢個特寫嗰條魚燜馬鈴薯啊，燜羅非魚。總之咧，馬鈴薯燜羅非魚啊，包你好食。開嘅呢下嘅係開下，
咁切，滴幾滴油冇俾佢黐底，蠔油、腐乳好食啊！生抽、老抽、砂糖2羹，胡椒粉因為魚啊要落胡椒粉，就咁多嘢啦。馬鈴薯今日馬鈴薯咧炆羅非，就整啲靚菜式，唔好話呢樣唔好嘢，嗰樣唔好嘢。你睇下煎魚先嚇，將條魚煎過嘅先，冷油落鑊，落多啲油，撒啲鹽，大羅非。嗱，嗰啲柴火係咁噶啦，係嘛？柴火咧就冇啲，即係冇其他架撐咁架勢嘅。柴火就粗魯好多，原始喐下嘅。佢條魚啊，等陣馬鈴薯啊咁啊，馬鈴薯我攞啲花肉嗱煎下油，佢就落馬鈴薯去炒。嗱，而家你又唔知佢幾燶啲㗎係嘛？你就太甜啲，因你唔知你就太甜啲。嗱，兩面都靚啦，洗晒個鑊先，有辦法煎。嗱，煎到咁就得啦。嗱，而家輪到馬鈴薯啦。落薑片，落幾粒芡子，馬鈴薯又唔使點炒唔炒都得，因為佢魚嘅味同埋啲炆馬鈴薯啊，係要放幾嚿肥豬肉先靚嘅，即係13分鐘到15分鐘之間嘅，即係魚又熟，馬鈴薯又熟，我煮慣咗噶啦。你唔好話老張你又亂柒嚟啦咁啊！冇噶，大佬，邊嘢嚟噶？嗱，咁話啦係嘛？屌，個鑊都炒下佢。啲馬鈴薯咧，整平啲嘅，整佢兩邊。起嗱，呢條魚啊落得啦，等陣就靚啦，加晒糖啊！呢個咁熱，嗱你睇下要攞個大鑊蓋，而家啊過5-6分鐘落料，啲料啊喺度啦，隨時準備，啱先配料就睇到啦，即係啱唔啱鹹咧，就等陣試過，唔啱鹹就加啲。嗱，而家去咗咁嘅時間就開始落料啦，周圍落啊，但係啲腍嘅條魚又熟噶啦，佢腍條魚就熟噶啦，而家再焗佢先，開大火啲，即係嗰個馬鈴薯腍咧，佢魚就熟噶啦。拍美食嘅咧，除咗我，個個都係好斯文嘅，啲環境啊好乾淨衞生，好斯文嘅。我咧就做唔到。我就係平時點煮嘢，我而家點煮嘢，我冇乜裝飾嘅。條魚就熟啦。嗱，條魚啊，你睇下佢熟唔熟？吉下佢啦，基本上都熟啦。而家仲要係啊，按照個時間咧，嗰啲馬鈴薯啊，你冇睇佢而家咁多水啊，冚住佢先。冇睇佢而家咁多水，等陣咧整下佢又冇水嘅，因為啲馬鈴薯你一兜佢。好快乾水啊！而家條魚咧，我就要分開，先起咗佢，上啲馬鈴薯落個底，即係上啲馬鈴薯落個底。等多1分鐘就先上條魚。啲馬鈴薯咧，佢就兜下佢咧，佢就冇汁噶啦，好容易乾嘅。嗰啲全部都澱粉嚟噶嘛。
聞都聞到香啊！嗱，條魚熟啦，係嘛？你睇都睇到條魚熟。嗱，呢啲啊，再兜兜佢。魚咧，你想話佢一成都不變唔爛咧，就冇可能嘅。嗱，一路慢慢兜下兜下，佢就乾水啦。一邊放啲，啊，嗰邊啊放啲，啊，乾水㗎，你慢啲佢都乾水。啊，呢個好食嘅，架晒糖嘅。嗱，呢條魚，呢啲係啱食啊！嗱，佢又冇爛到，但係佢又帶腍身，佢入邊都冇硬㗎啦。啊，佢入邊就開始中間嘅心嗰度帶啲白，唔係話真啱食啊！嗰個馬鈴薯啊，啱啊，冇出水。呢個咧就冇魚啊，食啲魚先啊！魚炆馬鈴薯可能除咗我冇邊個煮過，你唔好話我亂嚟，好食。拍特寫就嗱，你睇佢啊咁冇水汁噶喎，啱上好多汁噶喎，馬鈴薯就係咁噶啦。嗱，佢有汁，你睇下汁係有咁多，啱啊，最啱啦！呢個汁水啊，加晒糖啊，咁啊呢個特寫嗰條魚炆馬鈴薯啊，唔 OK， 千祈唔好怕創新，睇見我煮啲嘢話黑暗料理，千祈唔好咁諗。黑暗料理嗰啲咧就係田雞唔劏土嘅，攞啲炭嚟煨，我見到即係連炭都食埋嘅嗰啲，同我嗰啲爭好遠，我嗰啲冇嘅嚇，劏咗嘅，係汁水添，真係人間美食，世界靚啊！不過世界好唔好食？等陣我食過先知。今朝牛肉嗱，加晒糖啊！呢啲新鮮靚。黃牛仔肉咧同水牛肉唔相同，佢好似豬肉咁，好似啲瘦肉咁啊！炒咩咧？嗱，呢啲洗淨下，炒青瓜。點叫青瓜啊？咁啊，一種瓜兩種瓜咪叫青瓜啦。佢餐廳嗰啲專業嗰啲咧，佢就咁樣切嘅係嘛？咁樣撳住咁樣切，我成世你叫我做珍品，我食唔到嗰行飯啊！似畏高咁係嘛？哪怕攝嗰個講畏高，呢個上到2-3樓，腳仔震晒。所以有時你能伸不能水，你唔好話啊！你老張豪稱好在行，煮嘢大佬我煮嘢在行啫嘛，切嘢唔在行啊！能伸不能水啊！牛肉咧就邊個話過就唔使問嘅啦，落啲生粉少少啊，冇多。瓜炒咧佢就一定砂糖，帶少少鹽，一匙羹蠔油，係咁多嘢撈勻嘅先。嗱，而家油偏多啲，等陣炒嘅時候咧落鑊就少啲油，先炒瓜。今日唔飛水，瓜唔飛水。嗱，豆豉、扇子，嗱，夠難嘅，先炒苦瓜。嗰啲瓜咧就切得冇幾厚，落瓜冚木蓋。點解你話炒你又好似要冚蓋咧咁啊？大佬好多時，譬如講炒葱菜啊，葱菜夠容易熟啦，葱菜都要冚蓋，冚蓋係技術啦。牛肉炒到80%熟，落瓜一齊打勻。等陣嗰個而家未上鑊啫嘛，肯定加晒糖好食。
你睇嗰啲豆豉啊，個顏色都啱啊，係嘛？等陣牛肉咧就包少少顏色，呢個顏色啊冇落過醬料嘅，呢個顏色係豆豉嘅顏色，落啲油先啊，薑葱蒜，炒牛肉嘅呢啲，嗱，攞牛肉嚟準備。呢啲衫咧，個個以為老張冇換衫，最少都7、80件啊，29蚊件啊，最少都7、80件啊，日日啫。我出汗啦，換5、6件㗎，一日一濕水就換啦。大佬，唔係你講話老張冇換，我出去拍，出去第二度拍啊。嚟落少少生抽，好少，因為佢夠鹹㗎啦，喂掂水㗎啦，落燒酒啊！哇！嗰兩樣嘢咧，啊你睇下睇緊係咁靚啊！哦，加晒糖啊！啊，呢啲家伙唔靚，都不可能喎。嗱，呢個顏色你覺得佢 OK 又得，我中意深色少少。哇！而家炒下，你中意呢個顏色又得，睇汁水先。差唔多啦，濕水嗱。如果你覺得佢想佢加晒糖啲，就買少少生粉，上啦，要上得快，好世界，真係人間美食，世界靚啊！不過世界好唔好食，等陣我食過先知。呢個我真係未食啊，我都敢講佢靚啊，未食都靚啊，唔信試下，唔係夾硬講㗎，真係靚，世界好食，驕傲唔使講啦，100%驕傲喺呢一台，總之就世界靚，世界好食，喺度好似招手咁啊，啊靚靚。世界靚，世界好食。我瓜啱啱好熟，你睇我係咁炒，啲師傅啊有把握㗎。呢個係睇嚟普通，但係唔普通。因為牛肉又多，呢啲青瓜又多。嗰個靚瓜嘅比例咧就佔咗冇1/3、1/4、1/5，所以唔飛水。唔飛水啲菜炒出嚟咧，佢就脆口啲。飛水咧，佢就冇咁好原汁原味。今日啊，好嘢，加晒糖嗰個，照中我咁搞法，肯定有呢隻數，好食。即係今日視頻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